早晨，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收睇新一節師兄陳述啦。今日咧就嚟到一位網友或者朋友啦，係咪啊？朋友啊，師姐嚟嘅，師姐大師姐嘅 workshop 就係一個身心靈嘅點講啊？一啲課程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想訪問下咧，首先我想介紹下先，呢位 JoJo 係，hello。係啦，呢個就 Hello。坐喺中間呢個主角嚟嘅。咁咧就其實咧，我一向咧對身心靈真係零認識嘅，即係好似因為我哋一向喺網上面好多咧，即係好多誤解嘅啦，即係唔好怪我先。好多時咧就係啲人咧就係喂整埋晒嗰啲嘢咧，一間有啲人就聽過又話鬼上身又成嗰啲咁樣，所以咧我哋就覺得想俾啲朋友知道。身心靈如果正式即係我哋有 search 咁樣咧，係應該係點樣嘅咁樣？咁有啲問題都想即係集咗同大家講講先咁樣。你哋個 workshop 裏邊其實個種類上係有啲乜嘢？即係我見到你哋個 Facebook 啊嗰啲係好多個chapter 嘅，就有啲動物啊，有啲又叫做咩希塔療癒啊。其實有啲乜嘢 service 俾一啲客或者係俾啲學員嘅咧。咁首先我借呢度少少時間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啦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希塔療癒嘅導師啦，咁亦都係一個金錢靈氣嘅導師。金錢靈氣係啦，咁亦都係一個鳳凰療癒嘅導師咁樣嘅。但唔關我事嘅呢個。OK，咁我諗我最初接觸身心靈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其實我自身屋企原生嘅家庭都唔係咁好。咁基本上我啲學生全部都知我個 background 就係即係我同我媽媽由細到大都係同我講我真係好唔中意你㗎，我唔想生你㗎，我唔想有你㗎，你係一個意外，你係多餘嘅，即係變咗我到長大咗之後，做咗人哋媽媽之後，其實我係覺得點解呢個世界，即係我媽媽話你估我好想生你啊？咁其實我係秒答我媽媽，你估我好想你做我阿媽？你有冇問過我想唔想出世啊？細個都已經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好反叛呢個。咁正因為呢啲嘅原因咧，好想跳出個框框，因為好多嘅傷痛啊、悲痛喺入邊，咁所以就咁我機緣巧合下咧，其實我最初即係你都知啦，我最初係跟張發振先嘅。係，因為阿 Mandy 係唔係阿 Amanda 係神功弟子嚟嘅。我哋一間會都會交代下呢個裏邊有啲咩牽連會咁奇怪咁樣。咁因為喺我有BB 期間，同埋之前有一段時間，因為真係個運咧，我哋叫做中國人個運真係好低，低到係我每一個月大概有半個月係不斷發噩夢而扎醒冒汗嘅，即係會發夢好似有嘢由我個頭要轉入嚟啊，即係呢一啲都會有。咁我亦都喺呢段期間好多謝師傅佢即係收咗我做弟子之後。我改變咗啦個人，咁但係始終有啲嘢係未解決嘅，即係我自身家庭嗰樣嘢。咁所以我後尾就真係機緣巧合下咧，我遇咗一個身心靈嘅導師啦。咁然後我就好積極去學去改變。咁喺個過程入邊，你見到自己有好嘅轉變。你每上完一個課堂，你就好明顯自己有個好嘅轉變嘅時候，咁我就決定最深喺呢一度鑽研。繼續學習，咁希望透過呢一樣嘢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同埋自己。呢一個係即係我而家暫時我嘅目標，希望透過呢一啲去幫到人哋，佢更加覺察自己，更加明白自己。其實我嚟呢個世界，我嚟呢個地球，我做咩㗎啦？我點解要喺度？其實好多人可能活到40幾歲，佢都未知50歲，你人生目標係咩？你嚟做啲咩㗎？係啊，有陣時都會咁諗。係咪？因為唔知點解去到某個位就好似喂，我係咪有啲任務要做嘅咧？但係我揾啲乜嘢方法知道個任務係乜嘢咁樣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咪又浪費咗一世，又唔知又搞乜咁。所以我哋要覺察自己去睇，而唔係覺得自己，因為好多人咧。其實每一個人咧都係獨一無二，每一個人都係好珍貴，我哋都要珍惜每一條生命，每一個人都係獨特同珍貴。咁究竟每一個人都有佢長處短處啊？我哋叫做咁點樣可以將你優勝嘅地方
將佢發光發亮。嗯然後我哋冇咁優勝嘅地方，我哋去改善佢就夠啦。我哋唔需要特登將自己唔優勝嘅地方挖出嚟啊，放大佢。其實真係唔需要，因為每個人都有好即長短處㗎嘛。你呢一樣嘢精嘅，你咪喺呢一樣嘢發展去幫人咯。一個人唔會樣樣都咁叻㗎嘛。即你問我都係，可能你同我傾拍嘢之前，我哋講，我唔識㗎喎，呢啲我真係一啲都唔識。咁但係你叫我可能幫人去睇翻佢自己呢一刻，佢最需要專注佢喺人生入邊咩課題呢一樣嘢，我會話俾我真係會講就係呢個就係我專長啦。咁樣嘅意思。咁正正因為可以做到呢一啲，我就喺呢一方面去學習咗，同埋希望不斷咁，因為其實我而家做不斷上堂嘅，我會係啦。咁全部都唔喺香港上。有啲香港其實有啲課堂普通啲，可能初階啲嘅就會可以喺香港上實體啊，或者係網課跟外國老師上都得嘅，因為我哋全球都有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如果你上到一啲好高階嘅導師課，係啦，即係譬如好似早幾個月我去咗瑞士上課，我上咗1個月，係啦，咁我嚟緊會去美國上課，係啦咁樣，咁呢啲就比較高階啲嘅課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Jojo 咧可唔可以又講下咧？你又點解會無端端即係頭先我哋咪前有講過話係本身係個 client 嚟嘅，就變咗而家都進入咗導師嘅 grading 咁樣啦，升咗 grade 咁樣啦。點解咧？又點解咧？佢話説，我就以前都係追開 Amanda 個 Facebook 嘅，咁啊跟住咁我就由寵物入手先嘅。好多人都係咁樣。咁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屋企就有9隻貓。咁咧你知啦，一多貓嘅家庭佢哋就會點啊？好似人一樣啫嘛。係啦，咁啊都係有少少呢啲嘅情況出現。咁啊嗰陣時我就揾佢幫我去掃描隻貓啦，同佢傾偈。咁跟住當佢掃描完之後咧，咁話説其實嗰輪，其實又或者我又講下點解我又會可喜頭咧？即係掃完之後，嗰個俾佢讀到嘅就係，我同屋企人嘅關係唔係咁理想嘅。即由隻貓開始。係啦。就掃到個屋企人。冇錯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，點知佢一同我講嘅時候，咁我就已經喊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諗咗好多方法，我諗住想解決呢個問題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辦法解決。咁啊跟住之後，當佢帶我哋叫做譬如我哋有啲練習，我哋叫去到源頭嗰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已經喊到崩潰咁樣啦。咁但係唔係出邊坊間所講嗰啲嘅任何啲乜嘢嘅技巧，即係咩人啊任何嘢，而係我哋係進入翻去我嘅內在，去了解翻我最真實嘅自己。而跟住佢經過佢幫我做完療愈之後啦，咁我覺得我成個人其實同佢講完嗰2個鐘頭電話之後咧，我就覺得電話㗎咋？係啊！即係唔係面對面？唔係㗎，就舒坦咗。講個電話就搞掂咗咯。Yes。咁啊，跟住後尾佢就同我講話，喂，不如你去讀啦，你都有啲情緒要處理喎。即係喺個電話裏邊，其實已經係個療程嚟嘅。或者其實我補充少少啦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其中一範會做嘅嘢就係接寵物 order。咁個客咧只需要喺電話度俾咗佢嘅問題我俾幅相我。咁然後咧，我大概1個禮拜到7日至14日啦，我就會覆翻佢。咁我會覆翻佢佢隻寵物而家個身體狀況，我會掃描佢而家身體佢邊度會唔舒服，有咩狀況咁樣。咁然後掃描完之後，我會話俾佢聽佢隻寵物有啲乜嘢想同佢講。係啦，咁譬如例如 Jojo 嗰陣時啦，佢就成日佢隻貓就話俾我聽，佢隻貓會喺雪櫃頂去睇佢煮餸，然後就見到佢把刀切到流晒血，咁就叫我提佢阿媽，唔該你做嘢小心啲啦咁樣。但係你係真係切到定係？係啊，其實就喺劏緊嘢流血，真係切到。係啦，係即係佢整緊嘢流血啦。咁啱嗰次，佢就啱啱同我隻貓傾偈，前1個禮拜我屋企劏蟹。咁我就成日真係好論盡嘅，咁我隻貓就真係喺個廚房嘅最高處嘅點，就永遠就係望住我喺廚房做嘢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就真係一劏咁樣，就呢度真係叭叭聲咁樣流血啦咁所以佢就其實咧，咁樣講俾人聽。但係你會知道咧，其實佢哋真係全部都好有靈性，佢哋真係好愛我哋。會點樣？你感受到其實咧，我再回想佢同我講完之後，我回想啊。
其實嗰陣時我隻貓好緊張喎，佢直頭係本身係坐咗喺度，跟住豎起晒耳仔咁。 no 唔止，佢直接成隻彈起咗，咁啊哦跟住就企喺身邊就好緊張咁樣慌張，佢由好高就跳落地下，嗯。咁跟住佢係揾我啲女同埋揾我老公嘅。係啦即係好似睇 YouTube 嗰啲有陣時。係啊係啊，咁所以你就會了解到，其實佢哋真係所有嘢都會知道。所以其實講緊我哋希塔療癒寵物，其實可能佔咗入邊1%嘅啫。個範疇，I mean，佢會可以睇到啲咩咧？譬如可能有啲離世，即係我都會幫離世嘅寵物去做啦。啱啱走咗嘅寵物，幫佢送到去佢要去嘅地方啦。咁可能中國人我哋講叫超度。超度係啦，咁但係我哋可以帶佢去，即刻帶佢去可能去彩虹橋，因為通常咧啱啱過身嘅寵物咧，佢哋頭嗰2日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嘅，即係佢會喺度彌留啊，喺度即係喺嗰個屋企仲喺度啊咁樣樣。咁但係當我哋講緊係能量啦，我哋同中式有少少即係其實都係到最尾都係嗰樣嘢，但係咧其實我哋講緊能量。當你隻寵物離世嘅時候，或者一個人離世嘅時候，你個腦不斷去思想佢嘅時候，其實你係發放咗一啲能量出嚟，而呢啲能量咧係會我哋叫做嗌咗佢，即係你係咁嗌嗰個人，你係咁嗌嗰個人，佢其實意識上咧佢會知道你嗌佢。係。等於而家我諗起。即係突然間我譬如有一次我坐緊車翻屋企，我諗起我媽，原來我媽不斷諗緊我，跟住想打電話俾我。即係而家係已經有個可以能量上嘅 connection， 或者我同佢，我諗起佢電話就響㗎啦。我都好似聽過有啲人係咁講過，即係如果個人好耐冇打俾你，你嘗試諗佢，可能佢會突然之間會無端端打俾你，即係仲要係好耐都唔打俾你。如果我哋已經係玩慣能量嘅話咧，就已經係call back 嚟叫佢。係啦，已經係直情會有，直情會知道你嗰刻，我突然間諗起你嘅原因係因為你諗起我。即係譬如我有個客，我同佢講，喂，我啱啱琴日咧突然間諗起你，即係我都有1000幾個客啦，1000幾個寵物客，即係唔同嘅寵物客。咁我唔會特登記起某啲㗎嘛。咁但係有啲好熟嘅，突然間我諗起佢，佢第二日就揾我㗎啦。就係揾我要幫手啦咁樣樣。咁所以喺能量，我哋講緊能量上係有一啲拉扯，等於我哋寫符法啊，或者我哋寫一道符，其實我哋都係借助施工嘅法力嘅法攞落嚟去做啫嘛。咁而呢個法咩為之法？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啲能量嘅嘢。係你注入一啲法落去，你即係咁，你係注一個能量。譬如我哋課堂有教學生玩尋龍棒，有冇聽過尋龍棒？聽過。咁尋龍棒係能量測試㗎嘛。兩支嘢嗰啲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如果你唔使落任何嘅嘢嘅，只要你一張紙寫善良，可能一張紙寫邪惡，跟住咧你同嗰支能量棒講 ，OK， 你撈亂2張紙，你叫佢揾翻出嚟。係。我要善良嗰張，佢就會揾到㗎啦。冚住。接埋㗎。佢自己會喐㗎。所以其實文字已經證明到咧。有力量。文字已經係有力量。whatever 你識唔識落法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喺個壇嗰度再斥埋符再盛嘅時候，咁梗係個法嗰個力就好易解釋到啊！即刻就已經有啦，係啦咁樣樣。咁所以講緊就係你識唔識如何運用嗰樣嘢咯。咁當然我哋唔同嘅就係即係當然我上香拜師公我就揼腳啦，揼腳然後拜師公啦，咁然後就即係念幾條咒咁樣通知師公啦 connect 師公啦。咁我哋喺希塔療癒或者其他療癒方面，其實我哋係叫做都係打開個能量場去 connect 宇宙攞個能量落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你會覺得啲嘢係差唔多，但係可能中同西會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可能最後個理念離不開都係唔爭好遠。係啦。咁嗱，我哋頭先就叫做簡介咗少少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咧就開始有少少眉目咧，就係原來呢個希塔療癒係一個大嘅 chapter 裏邊再介唔多好多個 partition 喺裏邊嘅。係咪即係有寵物療法係包含喺裏邊？金錢嗰個係嗱，金錢靈氣係另外嗱，因為身心靈有好多唔同課程啊，坊間大家都知嘅。OK，有什麼天使啊、量子啊等等，咁等於我哋有好多派別啫嘛，係嘛？六壬啊、茅山啊等等唔同嘅派別，咁每一樣嘢都
我相信每一個都係好即係好有力量可以做到佢哋所需要做嘅嘢。咁只不過希塔療愈，我講緊頭先希塔療愈，就係等於可能法科入邊嘅錄音。OK，直情一個門派嚟嘅。係啦，哦金錢靈氣就可能係另一個另一樣嘢咁樣。咁鳳凰療愈啊，又係另一樣嘢咁樣。只不過希塔療愈裏邊就會有咗寵物呢個溝通嘅方法。其實希塔療愈咧，如果真係要計嘅課程咧，佢有幾十個課程嘅。OK，咁我哋因為其實希塔療愈係一個好有系統嘅課程嚟嘅，佢係一個循序漸進。點樣有系統法咧？佢直情係有系統到咧，譬如你而家讀入門版，呢個入門版咧就話俾你聽我哋有英文字 A B C 啊。OK， 教識你 A B C 啦，讀完呢個 nursery 幼兒班，或者學前班，跟住你升去幼兒班就話俾你聽。原來咧英文字可以組成 CAT cat 咁樣嘅喎，咁呢個又係另一個課程。好啦，當你學完 CAT，跟住就話俾你聽，原來有句子嘅，It is a cat。呢一隻係一隻貓，原來係可以組成一個句子。咁當你組咗句子之後，你仲有好多其他嘅講緊grammar pronunciation 啊，即係可能仲有其他嘅嘢，點樣湊埋可以作到一篇靚嘅文咧？係啦，咁就係咁樣讀上去咯。即係你呢個標誌係讀晒成個希塔療愈所有幾十個 chapter。其實呢個咧我冇大概嗱，因為希塔療愈咧，其實佢有分practitioner 同埋instructor， 即係有學生課同導師課，係啦。咁呢啲牌咧係要你讀完某一啲佢要求學生課，再讀埋，因為你要做導師咧。譬如假設你要讀完呢20個課程嘅學生課，再讀呢20個課程嘅導師課，咁你先可以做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兩個牌係讀咗40幾個課以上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而家再不斷我哋嘅創辦人不斷再開發緊，係啦。咁我哋再不斷讀緊上去，係啦。嗱呢節咧，我而家呢度我哋都差唔多要停，但我都想最後問一個問題先。呢啲牌咧，即係呢個 cert 嚟㗎啦。其實因為咧，我都想等啲網友知道咧，有陣時咧我哋。如果你要問我哋要追查翻呢啲牌，我哋係揾翻官方網係揾到呢個人。官方網。係咯，揾得到嘅全部都係。係咯，因為咁樣咧變咗有啲網友覺得係咁我哋起碼有啲人想學，都會咁，但係因為坊間老千多，咁你老千你都要即係真係老實講嘅，因為任何關乎於我哋冇辦法用眼睇到嘅嘢。其實變魔術都係個老千嚟嘅，只不過你變得你 enjoy， 你要俾錢好開心㗎啫。所以如果你話好似我哋有時佛牌都會有啲咁樣個 set，你打翻個曲落去揾到呢塊牌，我呢個係揾得翻個人嘅啫。其實咧，你打希塔療愈，英文叫 Theta Healing。咁我哋嘅創辦人係 Yana，咁佢而家仲不斷去緊教課。早排好似去咗土耳其定唔知邊度，係啦。咁嚟緊1月會係喺台灣。咁樣嘅，咁佢喺台灣教嗰啲課就係一啲導師課嚟嘅，咁樣，係啦。咁佢其實我哋 keep 住 keep on 咧，官網都有課程 show 出嚟，而官網有唔同嘅導師嘅，因為譬如好似我最近喺瑞士上嗰個導師課啦，咁我哋會有德國啊、意大利啊、巴西啊、呢個阿拉伯啊、印度啊，我哋周圍都有導師嘅，係啦，西班牙嗰啲全部都有導師嘅。咁就算我哋讀一個導師課咧，其實官方好似都有10幾個地區嘅翻譯㗎。所以香港係好幸福，因為咧老實講，如果因為你哋呢啲導師，佢唔會同你講國語啊，正常佢都係西人嚟㗎嘛。係啊，全部英文嘅。係咯，咁變咗你有陣時有啲地方係根本上，你想個導師學都佢都鬧交，因為文字上語言已經仲要再翻譯一次咧，真係。佢其實會有國語翻譯嘅。都。如果一啲好大嘅課程咧，佢直情係有分埋台灣嘅國語翻譯，定係國內嘅廣東話翻譯嘅，唔係，sorry，國內嘅普通話翻譯嘅，係啦。咁而暫時香港廣東話翻譯咧，因為佢一定要有足夠嘅人數啊，因為香港呢一樣嘢其實而家真係坦白講係未普遍嘅。咁而香港嘅翻譯咧係我早輪咧
有一班學生啦，大概係9個定10個咧，一齊讀導師課咧。所以咁就先 group 埋咧，我哋係創辦咗第一次有廣東話翻譯嘅。係啦，咁希望嚟緊會越嚟越多人認識嘅時候，可以，因為真係㗎，你聽母語同，就算我話俾你聽，我咁耐以嚟我聽普通話同聽廣東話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兩回事。因為有啲 terms 你係唔明，嗰啲用詞你都搞唔知佢講乜。係啦，即係等於你用英文教輔法，咁我都唔知點。咪逼我聽過，咪話逼啲德國人講翻廣東話咯。係啊。拜請茅生法子咁樣咯，咁噏到咁樣咯。咁佢話啲師公話都聽得明嘅，冇辦法啦，係咪想就下啦咁樣？係咯。好啦，咁啊呢節就係咁多先，我哋之後應該陸陸續續仲有起碼3節啊，係啦，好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